今日呢嚟講下惠州呢邊曾經大哥大風靡一時嘅惠陽銷冠樓盤啦。咁啊，依家呢就又重新捲土重來喎，佢就係惠陽嘅萬科文巷花園啦。曾經呢當時啊，連續好幾個月都喺度霸榜晒成個惠灣嘅一個銷量 No.1 嘅。咁啊，發展商舊年呢又揞住個盤咗一段時間呢冇賣嘅。咁啊，呢一次呢又重出江湖啦。仲要價格啊，比之前仲要跳水咗2000蚊一平喎，哇！真係夠晒一次㗎啦。咁啊，依家話翻轉頭啦，咁啊，依家呢個市場啊，就係萬科啊都頂唔晒啦，頂唔住，頂唔順啦。咁啊，搞下啲最大嘅誠意出嚟啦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到底係點樣嘅呢？啊，今日 Leo 呢就從多個維度同大家講清楚萬科文巷花園呢一個樓盤啦，同埋一啲我個人對呢個樓盤嘅一啲睇法啦。大家記得睇完呢條片喎。咁啊，第一點呢，萬科文巷花園啊，位於我哋嘅淡水老城區啦。周邊嘅一啲城市面貌啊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好似視頻咁樣啦，自建房呢就喺度環繞緊嘅。咁你喺個陽台望出去嘅話，景觀冚唪唥都係嗰啲自建房喎。亦都有人話呢度佢係比較視野好啦，採光好，亦都係通風好咁嘅。老城區話呢一邊嘅一般依家啲排水系統啊，都係比較老化㗎啦。樓盤嗰度位置呢，呢度地勢又比較偏低少少啊。一啲打颱風啊，落暴雨嘅話，出邊嗰啲路啊，都好鬼死容易積水嗰隻嘅。第二點呢，個個都話文巷花園呢度呢，教育好啦，係冇錯嘅。一個好嘅學區啊，對於樓盤嚟講啊，肯定有少少嘅營銷助力啦。睇翻啲 sales 啊，都喺度賣嘅樓盤都係睇翻嗰啲學區位啦，亦都提高咗以後啊單位嘅轉手嘅倍率啦，同埋價格嘅啊。但係對於我哋啲港人朋友嚟講喎，其實呢唔係幾有需求之一啦。第三點啦喎，呢個物業費啊一定要掠佢㗎啦。3蚊3毫8至一個方喎，真係貴到連晒一大鋪啦。呢個物業費嚟講啊，差都係惠陽最緊要嗰隻咯喎，都惠陽都未有佢咁貴嘅一個物業費啊。而且每個月咧仲要交埋嗰啲排污費啊、垃圾處理費啊、啲公攤水電費，一年落嚟嘅話呢，成4-5千蚊嘅一個開支啦。萬科文巷花園話仲係2梯6伙嘅一棟樓嘅，大家都可以諗諗佢啦。你上落班啊，細蚊仔返學嗰陣高峰期嘅時候呢，成棟樓有180伙咁多，個個都頂緊2台電梯喎，嗰個場面會係點樣呢？第四點呢，講咗都係有好處嘅，地理位置好咧，亦都係有㗎啊。呢一點呢都係好極具爭議性啦。大家都要睇返自己嘅一個諗法去衡量下。萬科文巷花園嘅一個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嘅話呢，就非常之豐富嘅啊。印象會啦、好兒多啦、華都廣場啦，呢啲3大商業都連成一齊嘅啊，都睇埋一邊。雖然呢就有咁多年嘅啦，面貌啊啲都有啲舊啲嘅啦，但係呢就唔影響我哋過嚟呢度消費啦，同埋購物嘅啊。包括 Leo 啊，都喺呢邊shopping 啊，買翻啲嘢咁樣嘅啊，行街都喺呢邊嘅。落樓啊，行唔係幾遠呢，地方都大把嘅吃喝玩樂啊，可以喺度玩下，享受下人生啊，冇問題嘅。
亦都同時咧會帶嚟好大一個交通影響喎。因為本身嘅一邊附近嘅一啲道路咧，老城區咧啲唔係好夠闊㗎，高峰期嗰陣時咧，或者係節假日一定係塞到佢媽都唔認得㗎啦。亦都係總結一下啦，呢個萬科文巷花園呢個樓盤，缺點咧亦都係好明顯嗰隻，優點咧亦都係非常之吸引人㗎。我覺得咧呢個樓盤係最大嘅一個缺點咧，就係周邊嘅一啲自建房啦，同埋交通嘅問題啊。如果係可以忽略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考慮呢個樓盤嘅。呢個樓盤周邊嘅配套咧就一應俱全嘅。有一堆嘅嗰啲商業啦，同埋依家都係準現樓嘅一個小區嚟嘅。無論喺樓盤嘅一個品質啦、綠化同埋嗰啲精裝修交付嘅一個標準啊，都做得幾好嘅。萬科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喺行業裏邊啊，都係比較有口碑嘅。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反而係本地人買嘅比較多喎。深圳人買呢個樓盤咧就會偏少啦。仲有部分咧就係我哋嘅香港朋友啦。亦都所謂咧就仁者見仁，智者見智咁啦。每個一個樓盤都有優點咧，亦都有缺點嘅。睇翻你自己點樣去綜合下啦。最緊要咧啱自己咧先係最緊要嘅啊！今次賣嘅主要係公底房嚟嘅，發展商冇錢俾啦，只能夠以樓嚟抵債咁樣啦，有百零套咁推出嚟嘅。嗰啲質素有78質啦、92質啦、114質，幾個戶人都係有嘅啊。價格嘅方面咧，已經係到咗9000蚊㗎啦，最低嘅話咧8000蚊、8100起步都有㗎啦啊。作為公底房嘅話咧，如果喺保修期內，嗰間屋出咗問題咧，啲發展商唔知會唔會話喺度扯皮咧，或者喺度點樣啊？唔好講啦。呢度咧佣金咧都係比較高啊，發展商咧賣佣咧都比較快。呢啲都唔係呢個推薦樓盤嘅主要考慮嘅因素啊。我只可以咧就係保持中立啦，企喺我哋嘅客戶嘅一個角度嚟啦，用我咁多年嘅一個從業經驗，可以幫大家客觀咁去分析每一個樓盤嘅優缺點啦。如果你喺近期話考慮喺惠州呢邊買樓嘅話咧，又唔知揀翻邊個樓盤，又唔想踩翻個氹嘅話咧，依家可以從今日起多關注我嘅視頻啦。你肯定可以知道比較多惠州嘅樓盤嘅一個優缺點㗎啦。要實在喺度或者比較迷茫咁亦都可以直接 call 我啦。好嘅，關注 Leo 惠州置業冇煩惱。好，下期再分享。